你有冇試過做一樣嘢，其實你冇乜信心，但係你覺得哦 fuck it 就咁做咯。好老實咁講啊，跑步一直都唔係我一樣好中意做嘅嘢。然後之後其實我一直都冇咁多 willpower，甚至可能佢話去做運動啦。咁但係之後我嚟到呢間學校咯，然後之後我知道咗有個活動叫 Exmo Run，就係每年要跑一次差唔多好似半馬活動，你可以揀短啲，但係最長嗰個就係差唔多同半馬一樣咁長嘅嘢啦。So yeah, let me show you some shit. OK， 呢一個就係我喺 Teams 所求其偷嘅一張圖啊。咁基本上成個 trail 就係由呢度慢慢行上去呢個 point A 啦，然後之後就喺呢度跑去 I 嗰度啦。咁 basically 就係咁樣啦。我勸你早點歸去，你說你不想歸去，只叫我抱着你，悠悠海風輕輕吹。好老實講，其實我行上去嘅時候，其實已經係有少少腳軟嘅。咁講一句，我平時都唔係做咁多運動啦。咁其實我都有擔心過，其實究竟會唔會完成到成件事？但係我估而家 Exmo 可能先真正咁開始。所以 let's fucking go, shall we？ 繼續吹，不忍勸你，心裏仍有淚，不願流，望着你，過去多少快樂記憶。咁其實喺跑嘅途中嗰句，其實頭嗰段都已經開始係有啲腳軟軟咁啦，然後之後後面就更加誇張啦。我記得去到有一個點，我係要直情坐低休息一下嘅。太黐線咗咩？唉，fuck！好老實講，其實我跑到個位嘅時候，其實我係已經有啲腳軟嘅。其實我嗰陣時候已經係好質疑我自己可唔可以繼續去跑呢一程嘅，我會唔會完成到？或者我應該咁講，我其實全程我都非常之質疑我自己可唔可以完成到呢件事。然後之後甚至去到尾段嘅情況，有更加多極端嘅情況，即係例如有一個好極端嘅抽筋啦，然後之後非常之極端嘅抽筋啦，well，我隻腳係彎唔到啊。咁然後之後去最後幾個圈 basically 或者最後嗰幾公里 basically 都係靠意志力捱入去嘅。But I mean you just gotta do it，you know。其實我記得我細嗰陣時其實都好憎去做呢啲嘢，咁但係隨住越嚟越大個，然後之後我喺呢度嘅時間開始倒數緊嘅時候，我發現同埋我都覺得我好似一生人要做一次呢一件事咁咯。然後 which is 由一開始我可能將呢個嘅信息擺喺我腦後面嗰度，可能我已經 ignore 咗佢，然後去到而家我真係做咗，it's kind of crazy 咯。我可能細個從來冇諗過我會真係開始做運動，咁鍾意做呢啲嘢。咁但係我做咗呢件事。I mean 我肯定都會繼續跑嘅，我唔會唔跑，因為我做咗。因為我覺得其實可能喺你唔鍾意做嘅嘢入邊，可能都仲有少少樂趣嘅。